好，大家好，我是 Ming Sir。 今天我们很荣幸邀请到香港足球总会裁判部的总监张炎友先生，友哥你接受我们的访问。大家好。咁友哥，我想问一下啦，其实你们裁判呢那个概念其实是怎样的呢？我想個概念都簡單嘅，其實裁判是球賽裏面的一部分啦，即係佢擔當一個角色啦。如果冇咗裁判，其實基本上冇嗰場比賽唔係一場正式嘅比賽啦。咁所以裁判其實喺球賽裏面一部分。咁佢概念就協助球賽進行啦，令佢可以正式成為一個比賽。而個裁判執法嘅時候咧，就基於一啲好基本嘅概念，因為公平啦、安全啦，同埋令到嗰場波有觀賞性啊！咁呢個就係喺裁判即係執法嘅時候佢應有嘅概念。咁有哥，我想問啦，咁如果即係介乎喺呢個學界比賽啊、青年比賽同職業水平咧，咁其實嗰個分野係點樣咧？其實呢個問題非常有趣嘅，因為如果我教球證咧，或者我同啲球證講咧，其實呢三個類別咧就唔應該有分別嘅，因為點解咧？球例係適合所有人踢波都係用一個同一條球例嘅，冇可能喺學界就一條球例，職業聯賽一條球例，所以我要求所有裁判咧喺執法嘅時候咧，同樣都要用一個態度嘅啫，就去認真處理。因為點解咧？因為好簡單，小朋友踢波。佢唔會識得佢哋自己有幾叻幾渣，但係佢落到球場就覺得呢場就係我嘅世界盃，所以我哋喺執法嘅時候咧，理論上係唔應該有分野嘅。咁但係當然啦，喺球例裏面亦都講咗嘅，因為喺執法嘅時候有唔同嘅水平嘅時候咧，個球證係應該運用一啲叫做常識常理嚇，用一啲球例嘅精神。去處理不同比賽層次的分別，例如在學界，剛才你講到學界啦，學界可能你有一些問題出現的時候咧，你不會好像職業聯賽咁執法嘅。就咁打個比喻，在球例裏面各球旗一定要有嘅，但可能在學界裏面如果冇咗各球旗，係咪就將場波腰斬咗就完咗去算數咧？咁啊唔得嘅。咁但喺職業聯賽裏面好老實講。全部都很正統啊嘛！突然間冇咗支國球旗，可能對整個整體嘅比賽，好似講個形象啦又。所以在呢一方面可能會有不同，但基本上我哋所有嘅裁判咯，都應該係對每一場比賽都應該用同一個態度去處理嘅，就係要認真啦。因為在踢波嘅人咧，喺佢哋自己水平咧，永遠都覺得佢自己的場波係世界盃決賽嚟。咁譬如好似依家香港啲裁判咧，點樣推向國際性咧？你哋有冇一個？其實在我哋香港，當然啦，我哋每一個足協咧都會定期每一年都會提名一啲國際裁判去。咁我哋其實每一年都有嘅。咁而我哋每一年出嚟嘅成績，可能你哋會覺得點解香港啲球證嘅水平咁低？咁當然啦，全世界都會有人批評啦。咁但係其實好老實講，我哋出到去一啲國際裁判嗰個水平咧。都算不差的，例如因為我哋其實成為了國際裁判之後咧，其實不是代表可以執法國際賽事嘅，尤其是亞洲區啦，亞洲區會設多一個關卡，個關卡就是他哋所有真係提名了的國際裁判或者助理裁判，佢都是通過亞洲足協的考核，而達對的標準咧，先至可以成為國際裁判去執法我哋亞洲區嘅賽事，所以喺香港如果出得係亞洲區執法嘅話咧，已經係通過曬佢哋嘅考核，就唔係就咁單純一個提名就可以做到。咁喺我哋香港而家暫時有男子有四個啦，女子有一個啦，五人制有一個啦。咁如果相對起比其他周邊嘅地區啊國家，其實我哋嘅數目咧。甚至乎比中國國內已經係好嘅。咁你話相對第二啲比較強啲嘅南韓啊、伊朗啊、日本啊，佢哋數目多啲。咁但係我哋喺個數量其實亦都唔算係太差。咁點樣去推動呢？咁當然啦，我哋要做好多訓練啦，亦都要將我哋啲裁判去俾多啲經驗佢啦，啲國際經驗啦、國際視野啦。所以我哋每年都好多一啲交流活動啦，同外國交流，例如同英超啦、同日本足協啦、同美國啦，咁我哋都有好多交流活動。咁我哋就希望由一個最
最基層的裁判開始，我哋就訓練佢啊。咁所以有不同的交流活動咧，我哋都有不同針對不同級別的裁判，俾佢哋出去增加呢、這個國際視野機會。係啊。咁你哋嚟緊會點樣推廣咧？香港多啲裁判咧，新嘅裁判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我哋工作裏面，即係我哋裁判部啦，或者我哋足總裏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工作。因為其實裁判大家都知道啦，睇就好似好容易咁，讀完個 course 就可以做裁判啦。咁但係其實喺當佢哋讀完一個新班之後，成為一個裁判咧，要經歷好多先可以正式成為註冊一個可以執法嘅裁判啦。咁而執法過程裏面咧，大家都知道球賽都幾激烈嘅，球賽好激烈嘅時候咧，可能電光火石啦，或者做個決定，可能啲人唔係好接受嘅時候咧，就會指罵佢啦，或者埋怨佢啦，或者投訴佢啦。咁其實每一個裁判咧，嗰個我叫 EQ 啦，我哋咁要好高先得。咁好多有啲抵受唔住呢啲，其實喺中途就會走咗。咁啊，喺呢度我哋都會做用好多方法去希望第一。首先增加新人啦，第二就希望留住佢哋啦。咁增加新人嗰度，我哋就每年都會舉辦一啲新嘅裁判班啦。咁喺舊年、今年開始咧，咁我哋就用一個簡易啲嘅方法。咁以往我哋成日要佢哋親身上嚟嘅，而家我哋就俾佢網上報名，咁個效果就都好啲嘅，因為佢哋唔使專登喺辦公時間嚟報啦。咁另外就亦都喺增加裁判嘅數目嗰度咧，我哋都用咗一啲方法啦，例如用咗一啲贊助啦，例如我哋喺今年咧舉辦咗一個女子嘅純女子嘅新裁判班啦，咁我哋就用咗英超贊助我哋嘅錢啦，咁就去舉辦咗一班啦，咁亦都吸引到20多個女孩子嚟到參加我哋嗰個裁判班。咁喺呢度我哋會開始推動啦，咁可能嚟緊下一年我哋會可能增加多幾班啦，因為要有一個好大、好龐大嘅底層，我哋先有機會發掘到啲好嘅裁判啦。好啦，咁如果有裁判之後有數量啦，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留低先啦？咁留低嗰度咧，我哋就用咗好多方法啦。頭先我哋講過一啲交流活動啦，咁我哋希望透過一啲交流，就好似當一個鼓勵咁，鼓勵啲裁判啊。如果你做得好咧，有機會出國嘅喎，增加你嘅國際視野。咁呢個其中一個獎勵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已經着手做緊一樣嘢，就係希望將一啲裁判嘅費啦、裁判費用咧增加。咁因為好多人增加入裁判，我諗係每一個足球嘅從業員都係啦，無論教練好、裁判好，可能佢開始嘅時候咧，都係睇到一啲佢有冇機會賺一啲零用錢啦。尤其是而家我哋越嚟越多大學生入嚟做啦。咁可能佢哋如果做下裁判嘅時候，佢有一啲增加佢哋收入，可以做即係一啲零用錢嘅時候咧，佢哋就願意留低。咁我哋已經着手緊，希望將嗰個球證費嗰、那個做一個分析，然後睇下會唔會提高啦。咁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大嘅計劃，去令到多啲球證留低啦。咁最後一樣嘢就留低咗之後，我哋點樣保持嘅質素啦？即係唔係淨係要一大班人留低咁，但係冇質素唔得。咁質素嗰啲，我哋就開始用好多科技去協助佢哋訓練啦。因為其實如果單靠裁判去執法咧，佢錯完又錯，錯完又錯咧，佢其實冇進步。咁我哋就用好多科技咧，例如我哋而家舊年開始，我哋訓練一啲助理裁判，我哋會用一個英文我哋叫 instant feedback 啦，即係用一啲叫做即時嘅回饋嘅系統。等佢哋做完之後翻嚟睇下佢哋自己做成點，然後就即刻又再做過。等佢哋喺個實習裏面咧，增加佢哋嘅信心啦，增加佢哋嘅準確度啦。落到真正嘅比賽嘅時候咧，就唔會喺真正嘅比賽裏面先從錯誤中學習。咁我哋喺訓練嗰度就已經開始。咁另外嚟緊，頭先講咗一啲係助理裁判啦，主裁判其實我哋亦都用好多訓練啦。其實大家唔知嘅背後，其實好多裁判咧。佢做一場波之前咧，佢做咗好多訓練，無論喺體能上嘅訓練啦，喺一啲技術上嘅訓練啦，佢每一個禮拜都可能花上2-3萬啊，佢要做呢個咁嘅功課。另外，佢做一場波之前，尤其是超聯嗰啲啦，佢要做一啲研究啦，睇下兩隊波點踢法啦，咁可以落到球場嘅時候，佢哋就可以做一個即係全面啲嘅觀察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幾方面嘅嘢，咁呢個嚟緊我哋會做嘅，係。我想問一下，如果好似外國啲高水準嘅職業水平？球員咧，我知道啦，即係可能會有心理嘅幫助啊、輔導。其實球證呢度咧，喺高水平嘅國家會唔會有嘅咧？有嘅，例如我就咁講英超啦，英超佢有個職業我哋叫職業裁判嘅公司啦。
咁佢裏邊其實有一啲叫做臨床嘅心理學家啦，亦都有一啲係體育嘅心理學家啦，去幫助佢哋，甚至乎係 full time 即係全職嘅。咁當然啦，我哋香港有冇咧？咁我哋香港都有定期舉辦一啲我哋叫做工作坊啦，或者一啲研討會啦，我哋都有邀請一啲關於體育嘅心理學家。咁但係問題就係太少啦，都係太少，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個資源有限啦。咁呢個重要嘅，因為其實好多時做完一個球賽，或多或少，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裁判係人嚟嘅，佢點都會出錯嘅，係多定少嘅啫。咁同埋有時係大定細，細嘅當然好易處理啦。咁但係有啲好大嘅錯誤嘅時候咧，有啲球證如果釋懷唔到自己嘅時候咧，成日都掛住呢樣嘢，我做錯咗，令到嗰隊波輸咗啦咁樣。咁佢哋可能放唔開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心理，可能越做就越冇信心。如果我有呢一範嘅話咧，其實可以幫多啲裁判去處理呢個心理嘅問題。咁但係呢個其實係我哋嚟緊將來五年計劃裏面其中一個都幾重要嘅主題嚟嘅，係啊。咁而家我哋好似睇外國啲比賽啦，開始越嚟越多咧女裁判。咁香港喺呢方面咧會點樣推廣咧？其實女裁判一路我哋香港都即我上咗場之後咧，咁一路都有推廣呢個女裁判即係活動。咁由我開始入啱啱入嚟嘅時候，我哋喺個制度裏面得兩個女裁判，到我喺三年前啦，咁喺我哋個系統裏面有11個，即係嗰年就有11個可以註冊到啦。註冊到嘅意思即係話佢通過曬所有嘅體測啊，佢符合我哋資格啦。咁但係嗰年係即係去到11個啦，咁我用好多方法啦，例如即係我哋希望話俾你聽，即係俾多啲吸引力佢哋啦。例如，因為女仔嘅人數少啦，亦都女仔因為啱啱起步啦，機會亦都會多啲啦。咁我哋同佢講話，如果你做到即係去到一定嘅水準咧，其實你可以達到國際級，可以出去做裁判嘅機會會多好多。咁用呢啲誘因咧，咁亦都喺今年開始咧，咁我哋都用咗英超贊助我哋嘅錢啦，去舉辦咗一班純女子嘅裁判班。咁我哋今年就邀請咗啲係學生啦，中學同埋大學生啦。咁似乎咁個效果都好，咁但係就都係嗰樣嘢啦。我覺得我哋香港女子嘅裁判咧，佢哋有熱誠嘅好多都。奈何因為女子足球可能在香港發展得不是話一個很高的水平，我們想找一些真的 是足球員退下來然後去做裁判呢，機會也都小。大部分現在我們在我們的體系裏面的女裁判呢，都通常都是對足球有些認識啦，也都對足球很有興趣。咁亦都睇到可能有啲樣板啦 ，role model 啦，即係好似羅碧芝咁啦，咁佢哋就會你睇到佢個發展都幾好喎，咁樣又幾有趣喎，咁就都裝咗我哋嘅，咁但係當然我哋都好欣賞呢一班，因為好多都可能由一個唔係好認識足球，到去真係做到裁判，其實裏面佢哋都付出咗好多。咁但係喺我哋嘅角度咧，我哋希望再推廣多啲。咁我哋用頭先個方法啦，亦都用一啲頭先同男仔一樣啦。我哋用到好多鼓勵嘅方法咧，例如如果佢做得好，我哋會派去英國啊，或者去唔同嘅國家做一個交流啊咁樣。咁亦都其實我哋因為女子喺國際裁判嘅名額咧，其實都仲有餘額嘅。咁其實我哋都希望，如果佢哋做得好嘅話咧，我哋可以令佢可以填補埋嗰啲剩有餘額。咁呢個就係想吸引佢哋多啲嚟做啦。咁但係當然，我哋要佢哋吸引嚟，亦都要佢哋符合曬我哋基本嘅條件。咁喺呢度，最頭先都講，最基本條件就係佢哋體能啦。體能未係好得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嚟緊有一個計劃，就係希望我哋用多啲體能導師去協助佢哋去克服體能呢一關。咁啊，友哥，我想問一問你咧，關於裁判訓練嗰啲內容咧，其實會係因為即係如果講足球訓練啦，我教練咁，我梗係知點做，但係裁判咧，其實會係有咩 section 要去做咧？我諗同你哋教練班都差唔多啦。首先都要理論啦，我哋有啲理論課啦，理論課我哋有即係學曬所有嘅球例啦。咁嗰度大約係20個鐘到啦，咁啊理論課啦。咁另外當然有頭先我講啦，淨學咗球例出去做唔到球證嘅，因為你出到去球場裏面有好多手勢啊，
有很多真正要你點走位，所以我哋有一些場地的實習，要通過場地上嘅實習會要有六個鐘啦。咁六個鐘場地實習之後咧，咁會有考試啦。考完試之後有個筆試啦，筆試之後咧，咁仲有一個場地嘅模擬考核嘅。模擬考核就係我哋有九個鐘啦，就邀請啲球隊嚟踢波，就我哋俾啲新嘅球證學完曬啦，上完理論同埋一個場地實習，通過咗考試之後就俾佢哋試下真正做球證嗰個感受啦。咁喺嗰度先係最難嘅，因為落到去咧有啲可能連方向都未識啊。咁有啲人睇就好易嘅，坐喺度紙上談兵喺電視裏面睇一定做到嘅。但係落到球場，原來要處理咁多嘢嘅時候，你同一時間要處理咁多嘢咧，又處理唔到。所以整個課程咧，大約我哋係40个鐘到啦，嚇就包理論啦、場地實習同埋一個模擬嘅比賽考核啦，咁樣係。但係個實習比賽都係普通友誼賽咁嘅性質。普通友誼賽咁啊，我哋視乎邀請到啲咩球隊啦，有時都去到好高級都有嘅。咁但係當然。他哋內踢的時候，我哋會有包底嘅，因為我哋會揾啲有經驗的就落去包底住。如果唔係，佢哋摟唔到嗰啲，我哋就會幫佢摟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友誼賽變成不友誼賽㗎啦。明白。明白。咁好似如果有啲市民依家話，我都即係都幾有興趣對裁判呢個崗位想參加啦。咁有啲咩 tips 俾佢哋咧？頭先我講過啦，其實球證班咧就我哋歡迎所有人參加，只要你有中學嘅程度啦，咁係香港市民香港市民啦，咁就有興趣。咁當然我哋有優先嘅，咁因為頭先講咗啦，越嚟越年輕化，越嚟越即係個體能要求越嚟越高。你如果年紀大嘅話，其實基本上都過唔到啦。咁所以首要咧，其實最基我哋可以咁講嘅。passport 嚟嘅，即係你要有體能啦。即係如果你真係想參加嘅話咧，你要諗下自己嘅體能得唔得？因為你讀完之後咧，你真正想做球證啊，喺講喺足總嘅體系裏邊啦，唔係講一啲出邊嗰啲一啲叫做康樂個活動啊。喺足總嘅體系裏邊咧，咁全部都要通過一個比較嚴謹嘅體測先可以正式註冊成為我哋嘅裁判啦。咁所以最緊要都係體能啦，嚇。咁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有對足球有認識，例如你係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嘅，如果球員肯嚟做咧，係一定有個優勢嘅，因為佢對足球嘅認識高啲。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又如果淨係要啲球員嚟做咧，又好難，因為好多球員咧後生嘅時候咧，我踢波啦咁樣。咁我哋都希望一啲市民本身對無論對足球有興趣啦，或者自己本身踢開一下一啲波啦。啊，咁呢個同埋佢自己做下運動嘅話咧，咁呢個就係三個 tips 啦。嚟到嗰啲理論咧，其實就係學嘅啫。咁但係理論學完之後咧，點樣去實習咧，就通過經驗。咁所以個 tips 就係首要就係要有體能先。明白曬。今日啦，多謝曬友哥嚟，麻煩曬你。謝謝你嘅邀請。多謝。